大家好啊，我係思思啊。咁啊，今日帶大家嚟到呢度嘅樣板間，大家中唔中意咧嚇？睇翻個環境嚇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大家都中意嘅係橫廳設計嘅係116方嚇。首先同大家講下先，我今日嚟咗係我哋天鵝堡嘅4棟嘅嚇。咁呢度咧就係116嘅樣板間。咁咧就係呢個係做咗4房，咁啊2位嘅，即係有一個套房嘅。咁亦都係一個橫廳設計，咁亦都聽好多客戶會問嚇。咁啊4棟啊嗰啲橫廳設計仲有冇啊？好多人都好中意嚇，因為大家見到係好大氣嘅嚇，入得嚟又唔會浪費地方啦，實用率非常之高啦嚇。咁啊之前咧4棟咧就係全部都毛坯交付嘅嚇4棟。咁咧現時咧就而家係最新嘅消息就係我哋15樓以上咧就大精裝啦。咁大家唔使頭痕啦嚇，好多嘢因為中意4棟橫廳，但係咧就一諗起要裝修就比較頭痛。咁現時嚟講咧都針對有部分客戶中意即係中意自己裝修嘅，咁可以買15樓以下嘅。咁啊有啲客戶咧係中意哎呀我真係唔想頭暈啦，咁啊帶裝埋俾我更好下，我可以考慮15樓以上。咁究竟佢帶裝同唔帶裝嘅價差喺邊度咧？我就歸納咗下，基本上咧就相差1000蚊左右。即係你想帶裝嘅，咁就加多1000蚊一平方就可以擁有噶啦。咁如果我唔帶裝嘅，就係大概係平到1000蚊個方左右啦嚇。咁好似呢個116嘅，咁啊今期咧我會推介一個就係高層嘅嚇，因為而家有得選擇咧，睇高層都唔錯嘅嚇。咁啊就係2號房，咁呢個樣板間就係1號房。1號房呢啲基本上係冇晒嗰個樓層啦，只有好低嘅樓層，低啲嘅有。咁我現時樣板間係3樓嚇。如果你話我係唔介意係低啲嘅。嗱，好似3樓咁，其實睇個景 OK 嘅，因為我哋隔離咧就係啲矮層建築，同埋隔離咧係遊樂場嚇，一個主題公園，咁唔會再起噶啦。咁我哋嘅景觀矮啲就係咁樣噶啦嚇，呢度3樓係屬於最矮噶啦嚇。咁但係咧矮啲嘅景觀咧就冇坯嘅嚇。咁要睇裝咧就係只能夠係2號房啦。咁2號房咧嚇15樓以上係帶裝嘅，咁啊價錢去到5000到5500呢個範圍係帶裝。咁但係交樓時間咧要到明年嘅1月30號交樓，即係2026年1月30號交樓。咁啊時間會有一段時間先交樓俾你。咁啊當然啦，你話嘿我自己都係想自己自己搞自己裝修都冇問題嚇，咁就快。咁如果你話我都唔想啦，咁而且咧性價比非常高。咁啊，俾多1000蚊方即係就搞到靚靚仔仔啦，咁就揀翻啲高層，因為高層咧睇景真係唔一樣㗎嚇。今期帶大家睇咧就係實地睇咧就係26樓，就02房，咁啊 total 加埋團購咧就總共係65萬可以擁有啦嚇。咁啊總面積係116方，咁啊陣間會帶大家睇嘅實景都唔錯嘅，一個坐向特別好係東南位嚇，呢度咧就係西南位。咁啊嗱，樣板間先帶大家睇一睇佢個佈局係點樣先嚇。咁咧就係我哋見到啦嚇，呢個咧就係1號房同2號房咧，都係一個好過人之處，就係呢個係獨戶嘅。咁呢邊獨戶咧，咁大家見到啦，就即係有自己嘅私密空間，非常好啊，係嘛？咁然之後咧，呢度成排咧可以做一排鞋櫃啊，或者收納櫃。咁呢個足以夠我哋呢一度係，如果係一家3口或者4口人已經係夠晒啦。並且亦都可以參考下佢嘅裝修嗰個樣板間，即係呢度做翻個換鞋坐嘅地方。咁而家都流行呢樣嘢啦，同埋咧你亦都可以按照自己嘅中意嘅嗰個設計嘅風格啦嚇。咁我覺得樣板間呢個設計咧就都算簡單嘅，其實佢冇做咩嘅，就做嗰啲原裝上面嘅修飾嘅多啲嚇，包括燈飾啊咁樣，大家可以參考下。嗱，展現眼前我哋入嚟咧，就橫廳一個最好嘅好處就係第一個佢真係非常實用，即係佢唔需要話特別有個通道浪費地方嘅，咁啲房間就係側邊咁樣入，所以咧我哋嘅實用率係比較高。咁第二個咧就好豪氣啦，因為你個視覺上一眼睇過就個廳係橫向啊嘛，所以咧你會覺得個廳會好大，會有豪氣感嚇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好似而家個樣板間嘅裝修咁樣，我哋呢度咧直接係我哋睇電視個區域嚇，呢邊係餐廳個區域。有啲人咧又中意喺呢度做一個半間斷櫃嘅，咁攞嚟等於係一座半間斷櫃，下面又可以收納啦，亦都可以等於係沙發有個靠背咁啦嚇，亦都可以嘅。其實喺呢度做少少，不過做完後咧可能再壓少少地方咯，就各兩睇啦嚇。其實咁樣都 OK 嘅嚇。嗱，睇翻我哋呢個
呢個餐座好大嚇，咁可以擺到8個人用餐。你中意圓座或者呢啲長座係完全冇問題嘅。我最中意去橫廳咧，啲落地窗啊，成面都係嚇，所以咧哪怕而家我哋喺3樓嚇，咁咧就係光線通風真係會幫大家做到最極致。咁咧然之後咧我哋嗰邊咧就陽晚間呢度咧就打通咗一間房啊。一般我建議都會咁做，咁可以做到南北對流。係咪？咁啊，好多人都話：哎呀，我又要豎廳，又要對流嗰種啊，橫廳你好多都對流唔到。但係呢度打咗同等嘅啫。咁我哋而家打開窗，非常舒適，因為風吹過嚟，因為佢有對流風啊嘛。咁所以建議呢一間，即係話如果話都係3口之間，唔係咁多人住，我相信好多朋友都唔會話太多人一齊住噶啦。咁咧呢間房打通咗佢，好似咁樣做茶室，或者咧係做一個西廚又得，因為我哋呢邊咧做中廚啊嘛，係咪？呢邊做中廚，咁呢邊做西廚，譬如食早餐，整翻個啡室嚇，呢一邊啡室啊，做翻啲道台啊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啊，所以睇翻你自己中意嘅使用功能嚇。咁包括我哋坐喺呢度啦，好似呢個距離嚇，基本上呢個距離咧有3米半，即係入邊內籠嘅距離啊。咁啊3米半嘅距離，我哋就擺一個嚇，大概係70或者甚至100寸嘅電視都係冇問題嘅嚇。你掛喺度，基本上背景牆咧都唔使做太複雜噶啦，因為我哋見到啦嚇，咁空間係充足嘅，落地窗夠晒大，成面牆都係落地窗。咁咧就再嚟睇翻佢入邊嘅報告。咁啊呢個廚房啊，你呢個廚房嘅位置咧，亦都夠晒大。咁啊你見到呢個雙門冰箱係直接可以度 size 可以做晒噶啦。咁啊廚房 OK 嘅。咁啊廚房呢度咧有大明窗嚇，有晒大明窗嘅。咁啊所以佢整間屋係好通透嚇。咁我哋陽台就夠大啦。咁呢種橫廳嘅設計咧，亦都係另外一個優勝之處，就係佢陽台一定係好長好大嘅。嗱，係咪？即係滿足晒你平時種植嘅需求，喺呢度觀景嘅需求，或者甚至養寵物嘅需求，都完全 OK 嘅。咁我哋就算晾晒下放翻呢一邊，咁其實因為陽台足夠大嘛，咁我哋放一邊咧，其實對於我哋觀景其實係唔會有影響。最緊要呢個陽台，即係個實用率非常高嚇，因為我哋香港朋友叫露台啊嘛，都係贈送嘅面積其中之一嚇。好啦，咁啊再嚟睇翻呢一邊啲休息房係點樣嘅。咁啊呢度入門口處除咗我哋呢個有個鞋櫃之餘，呢度仲有個陽光房嚇，我嚟睇睇。嗱，陽光房咧，所謂陽光房其實就係基本上全部係玻璃嚟㗎啦，牆邊嚇。咁呢個亦都係折半計嘅。咁啊，但係華僑城會同大家做埋，係呢啲雖然係全部玻璃封咗，但係呢啲全部係一個係鹼玻璃，同埋咧佢開咗有4個窗，1、2、3、4個窗係有4個窗嘅。咁所以咧通風透光都係最足㗎啦。咁然之後咧櫃都係同等去做埋㗎。咁啊，所以個空間係 OK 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擺咗米半個床咁米半嘅床櫃啦，床頭櫃啦，做得好好嘅。咁呢個所謂陽光房咧，係唯一一樣嘢就係真係太光啦，可能需要做啲遮光窗簾嚇。如果唔係話喺度休息過，可能真係有啲光嚇。好，咁呢就係工位啦。工位現時就做咗比較流行嘅3分離啦，咁啊睇你中意啦。如果你唔中意咧，都唔做3分離又得嚇。咁做3分離嚟講咧，就個使用功能會更加好咯。咁啊嗱，空間好闊嘅。平時咧我哋見到有時拍樓盤3分離咧，呢個空間會窄啲嚇。咁但係而家見到呢個魚翅嘅空間咧係非常充足嘅。咁啊，包括呢度呢度淋浴空間都係充足嘅，因為呢個位置啱啱注定啦，呢個乾濕分區咧就係喺呢度做㗎嚇。咁但係空間係充足嘅OK。好，咁我哋繼續係睇睇入邊房嘅空間嚇。咁啊呢間房咧就都係會按照樣板間嗰個 idea 咧，係做咗一個敞開式嘅嚇，做一個多功能房。咁就冇必要就係咁多房係唔需要用到嘅，咁就可以用到一個南北對流嚇，對流風啦。好，咁呢一間咧亦都係客房啦，我哋稱為客房啦嚇，咁亦都係非常之闊大嘅。嗱，大家見到其實都可以兩邊落床啦嚇，咁呢個空間仲有嘅，咁仲可以做到櫃。咁啊呢一邊咧，因為呢棟就係四棟嘅嚇，咁啊呢啲景咧都係 OK 嘅。咁當然啦，到時咧因為呢一邊就冇高層噶啦，咁陣間拍2號房
咁啊實底會拍俾大家睇佢窗邊個景嚇。OK， 嗱呢個套房啦，嗱套房我相信好多人都會中意呢個呢個空間，即係可以考慮翻做翻呢個衣帽間嚇，衣帽間夠齊闊嘅，因為佢做咗個 L 字形嘅嚇。咁當然咧唔僅局限於我哋樣板間個 idea 嚇，即係只俾大家一個參考嘅。咁大家亦都可以做翻自己中意嘅風格。有得好多人唔一定喺呢度做嗰個衣帽間嘅，話設計真係好多變化，交俾專業嘅人做，你會幫你諗到即係諗唔到嘅 idea 更好嘅嚇。好，咁空間係好充足嘅，一個長方形嘅設計。咁嗱呢個咧佢就擺咗一個1.8米嘅床嘅，咁啊空間 OK 嘅，睇翻下。咁呢度擺書充足嘅，咁我相信好多朋友又中意按摩椅啊嗰啲咧，絕對夠㗎嚇。咁而且咧窗接近落地窗嚇，好即係個透光通風啊，十分理想。咁嗱佢個裝修標準咧，亦都係都做咗背牆嘅一個靠背個背牆嗰個護板啦嚇。咁啊睇翻大家中意啦，其實做稍為修飾一下靠背個背景，做翻啲氛圍燈啊，整個房間嘅格調就出咗嚟啦嚇。咁當然呢啲裝修其實唔係好貴嘅嚇。咁啊樣板間係加咗1000蚊個裝修。如果你係話自己搞嘅，咁啊如果係加1000蚊個裝修咧，其實未必有樣板間搞得咁好啊，因為畢竟佢整棟咁嘅批量。咁啊，而且佢有合作開嘅材料商各方面咧，咁就所以相對個成本會慳啲嘅嚇。咁啊睇嚟自己中意啦。咁轉頭帶大家睇下26樓。好啦，咁啊上實地拍俾大家睇下。首先咧拍俾大家睇嗰個2個 lift， 跟住咧個大堂嘅情況啦。咁嗱，大家睇到我哋天鵝堡個大堂亦都係非常明亮啦。點解嗱？成排窗係4、5扇窗咁樣，所以通風採光都係 OK 嘅。咁主要係呢兩邊咧就係99嘅嚇，呢兩邊係細啲嘅。咁啊呢兩邊99，咁啊呢兩邊咧就係116嘅。咁咧就1號房就冇咗啦嚇，1號房買晒㗎啦。咁我哋有2號房，咁其實2號房咧亦都有佢優勝之處嘅，包括我哋呢個空間啊嚇。都係所屬2號房用㗎啦嚇，係咪空間係好充足嘅？咁啊私密性又好啦，同埋呢個空間其實你可以我哋按照好多業主都會有咁樣啦，擺下鞋櫃啊嚇，放下少少嘢係冇問題嘅。好，咁我哋入嚟啦。咁我哋入嚟咧，首先咧就見到嚇我哋嘅一個非常之大嘅橫廳設計啦嚇。嗱，大家都可能會聽到出邊裝修嘅聲音嚇，所以咧大家見到其實我哋呢度賣得比較快啊，都賣得個速度都唔錯嘅。咁而且咧就而家逐漸係多人翻嚟裝修啦，就以後咧你買呢啲咧就等你嚇，如果買裝修嘅話，咁啊到明年嘅個1月底即係2月前之前咧就收樓嘅話咧，就唔會有咁樣噪音啦嚇，咁就唔需要話驚住隔離裝修啦，因為呢一段時間咧都係裝修期嚇。好啦，咁個景咧拍俾大家睇啦，都唔錯嘅嚇。咁你睇翻，其實我哋主要呢個景咧睇內園景嘅，咁但係現時嚟講，其實可以透過流動之間都可以睇到遠處嘅山景喎嚇，咁都可以睇到山景啦嚇，睇到都唔錯嘅嚇。咁而家而且呢個屬於高層啦，咁可以65萬可以擁有啦，116平方，咁都係性價比嘅比較高㗎嚇。目前嚟講，其實睇到出邊西江景啦、山景啦，同埋我前面我哋有個蒙古包，之前有拍過啦。咁大部分咧就係以園林景為主嘅，咁但係通風採光係特別好嘅，因為我哋呢個座向咧，其實比2號房嘅座向會更加好嚇，因為呢個東南位，咁啊所謂千金難買東南位啦嚇，咁啊冬暖夏涼啦嚇，咁就睇翻其實佈局咧同樣板間一樣噶啦，咁啊到時大家會將呢個房打通啊，多功能房。咁啊，真係做到南北對流啦嚇！咁而且咧就係一樣啦，係4個房啦，咁亦都係景啦。我幫大家睇睇主人套房嘅景嚇，我哋入去睇主人套房嘅景。嗱，大家睇翻呢個角度都係比較寬闊，同埋咧係冇遮擋，私密性夠高，同等啊！而家暫時嚟講都係睇到我哋西江景嘅嚇。
咁 OK 啦，反正咁靚嘅房65萬，然之後咧大橫廳呢種亦都係比較長手之下，真可以建議大家考慮翻，只係加多1000蚊個平方度啫，就可以幫大家省生產力啦嚇。咁甚至係真係省錢嘅，咁啊相對嚟講，華僑城嘅交標還好 OK 嘅嚇。OK， 咁啊今期咧就係介紹呢個比較搶手嘅116個平方。如果大家對呢種橫廳嘅情有獨鍾嘅嚇，咁啊希望大家揸緊時間啦，因為樓層嘅今日輸出呢個樓層，咁啊聽日就唔一定有嚇，因為佢貨源不斷變，但希望大家揸緊時間嚇。咁我係有中意嘅咁啊，可以加我 WeChat 嚇同埋 WhatsApp 都冇問題嘅。咁我會俾一個詳細資料你，咁亦都會俾翻最低嘅優惠價俾你嚇。一樣嘅嚇，我哋會同華僑城咁啊合作開，咁啊價錢會俾大家最低嘅嚇，請放心嚇。OK，咁啊今期到呢度，咁啊下見啦，拜拜。